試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糖果家族同埋南瓜家族咧，就係要經過4關咧，先至可以攞到寶藏嘅。第一關就係兩個家族要去到戶外大型吹氣競技場地，一齊鬥快穿越毒氣室。3、2、1，開始！加油啊！好似嚇糖果一馬當先喎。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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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睇唔到啦。出嚟啦！出嚟啦！到咯已經，快啲！好嘢！糖果組勝出啦！啲南瓜組咧係佢揸住嗰個頭飾係出緊嚟喎。如果想攞寶藏就要過晒4關啦。而家糖果家族咧就係贏咗第一關，佢就可以得到呢一個啦。猜睇下係咩嚟嘅？寫住1字嘅。下一關我哋會去到甜心蘿莉大宅，一齊嚟尋找可愛嘅甜心小姐啦！海洋公園哈囉喂全日制又嚟啦！1張飛可以玩足全日。今年特別為小朋友加設4大開心萬聖景點，包括哆啦 A 夢哈囉喂影城同埋全港最長室外 Trick or Treat 遊樂體驗。記住一家人嚟大玩特玩啦！